第八、第九題啦。咁第八題咧就係俾咗 A、B、C 你啦，咁 C 就係 O、B 嗰度啦。咁 O、B 同 A、C 就 perpendicular 啦，咁陣間定 dot product 噶啦。咁去揾 C 其實就係 B vector 成一個 constant m 啦，然後就OB 同 AC dot 咗佢就會計到m 嘅值啦，計到 m 嘅值就計到 C vector 嘅值噶啦。咁呢個唔係好難嘅。呢題就計到呢個答案，下面一題就計到 C vector 就等於 K 啦。咁下一題啦，咁有啲困難嘅，因為好容易混淆嘅。佢就話有個面叫 PQS，然後有支 vector 叫 OR，咁當佢穿過去先啦，咁就揾佢個 acute angle 係啦。咁唔當佢穿過去就比較難去想像嘅，當佢穿過先係啦。咁其實我哋想揾呢隻角嘅，但係呢隻角咧好難就咁揾，因為我哋唔知佢哋相交點喺邊啦。咁我哋咧亦都會靠呢個PQR 個 normal vector 入手啦。normal vector 揾到個 direction 啦，然後咧就 OR 俾咗你噶嘛，呢條線呢個 vector 嚟有噶嘛，OR 你有噶嘛。咁 OR 同呢個 normal vector 咧，咁我哋如果dot product 咧就會揾到呢個 theta 一嘅，係啦。咁可能你計到嗰隻角唔係鋭角嚟嘅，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就總之揾翻鋭角，即係可能你會計到 theta 二嘅。咁我哋就用派 over 二去揀翻嗰隻角，咪就係派去揀翻呢隻角，咪就係另一隻角咯咁樣。咁呢個唔係好難嘅，係啦，唔係好難處理嘅。咁跟住你用90度減翻個 theta 一咁咪計到呢隻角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用 dot product 啦。咁有時你唔識寫咧，就慢慢寫係啦。即係呢條線同個 normal vector 個 dot product 啦，就等於呢條長度乘個 normal vector 嘅長度乘個 cosine theta 係啦。theta 係講緊唔知邊隻啊，要計咗先知，因為個圖亂咁畫嘅啫。咁 cosine theta 就係呢嚿除呢嚿，就計到呢個數。負數，負數即係講呢隻角。咁就變翻個正啦，180度減去，即係就咁將個負變咗正。即係如果 cosine theta 嚟講，咁我哋 cosine -1咧就會係呢隻角。咁我哋落 pi over 2減去咧就會係佢啦。咁其實亦都會等於 sin 嘅，因為 sin 90度減 theta 等於 cosine theta 啊嘛。咁我哋就用呢個轉換咧，就會揾到我哋要嗰隻角啦。下一題都係咁樣嘅，會計到個 cosine theta 係負數啦，然後我哋就攞翻佢個呢個係鈍角啦，我哋落變做鋭角另一邊嘅角，又攞翻90度減去，亦都會計到答案。係啦，咁呢一題亦都係咁樣啦，你試下做呢幾題啦。